家先生嚟，你感情生活點啊你？嚇？我話你感情生活點啊你？你又知嘅？你又知嘅？心寬又長，啲切一條好似。哦，係啊，有啦。打多星期啦，一個。都係打波。今日我都係放假，因為我前兩日去咗旅，放完。我哋唔要多比賽多年多。即係打到球賽啦，跟住就你係咪跟大咯？佢哋分3隊，即係快隊、慢隊，而家做一隊啦，佢梯隊啦嘛，你係屬於慢隊。打到嗰啲啦，喺嗰個學打波嘛，就冇諗過走喎。同埋都難啫，同埋都年紀大啦，唔想繼續18歲啦。我過嚟呢度打嗰陣真係廿歲。係啊，差唔多係啊係啊，我19年嘛，我20年到啦，嚟打啱
都覺得唔好。停咗啦，喺嗰度30幾年，不過40年都嚟。即係我哋嗰啲65退休啊，即係仲有35年就係嗰度。反而你再禮拜6日就睇呢條就可以試試先。而家就應該就唔會啦。係，因為而家少啦。以前就會打唔打啦，冇講。而家好似打完一場都好攰。即係之前係可能因為知啊，最少都2場啦。而家打完翻嚟好下，即係差好遠。不良中間啲咁嘅事都唔係㗎，我哋嗰啲之前啲人都跑到而家都好啲，好過以前。之前一開始入去嗰陣真係。
辛苦就西爬咯，西爬，唔知你點解？做 L 咯，我想㗎。你點解你 L 同埋西爬啫嘛？咁樣就想接嗰個依家。等緊西爬食。係好難，即係好難成交。突然間有一個可以夾得到。即係入嚟可能仲要夾一排你先可以。如果你譬如你嗰邊西班牙就打一個，好多款㗎。就要求高，咁睇佢打唔夠先成，即係佢就係呢個問題啦。我而家嗰個大腿都受啲，因為佢嗰個係夾嗰個，夾嗰個。因為我要識自己走翻時間，有啲咁嘅就咁覺得講真係你自己走翻去。咪一開始嗰一紮咯，即係一定要喺嗰個位。係啊，定咗位㗎。即係可能你修正歪少少嗰啲已經。係啊，唔同㗎。即係睇下佢經驗嗰啲啦，嗰啲。你自己夾啲唔同。睇咩方面實嗰個係。所以我哋入到動物群都係都係因素為主咯。跟住就放開嚟啲放，係啊。阿莊你咧真係唔係，跟住打有，係咯，唔係我落邊嗰啲，係啊，我打大腿。喺度打。因為佢嚟到我哋嗰度之後就打大腿。但係你應該好少打。我開 game 初去都打過，打幾組牌都有嚟打。嗰日4點鐘先出係喎，唔該晒啊！新識新㗎嘛。而家成日喺 IG 見到，係咁咯，係咁大。我都唔係，跟住咧自己可能佢自己想打多啩，佢好似課場嘅條友，好有興趣嘅我唔係因為咧佢嗰個佢哋係分 game group 的㗎嘛。我知啊，如果個分 game group 而家佢哋冇乜 book 場咧，到咗可能出大出翻嚟。只有地方打，我就諗係咪啲條友揾地方打波咧，跟住咧有個揾網嘛，唔一定喺度打，吊都唔吊。我有幾次全欄都撞到佢，我都唔知佢。嗰個性格咁好，我唔特登去叫自己做一啲同球啦，你想打我都得。而家嘛，唔係佢都一開始到而家都係咁打，係咁型，仲要開大標打咁。係啊，整少盤球朋友打波無端端報我場啊！下禮拜星期四定係星期三，唔係星期三。即係見到啊，佢哋報場，係啊。但係我喺嗰邊打過。我都係覺得佢本身自己一班 friend 唔再出邊喐過，唔係佢嘅直情係嗰個分 game group 佢哋飛嚟嘅，一紮人。但係嗰分 friend 而而家冇喎，之前佢哋係日日都有咁滯。即係 Facebook 嘅人係。唔係 Facebook 係佢自己入邊。係我咁啱有個 friend 打落去，跟住我又入嚟嘅。嗰陣打得多。同埋佢嗰陣成爆嘅，咁已經係好得閒。依家唔係即係佢哋嗰個人啊，其實都好高。佢哋好似咁多人喺上邊㗎。
望住笑。